Roll 機，大家好，我係嚟自 Roll 機嘅 Moki。大家好，我係嚟自 Roll 機嘅 JC。大家好，我係嚟自請你好好放低嘅 Gian，而我就係請你好好放低嘅 Candice。歡迎咁多位啊嚟臨到呢個誠品尖沙咀店10週年嘅一個 event 啦，可以嚟到呢度參與我哋一個 live 嘅 podcast 嘅。我想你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好冇啊 ？Thank you，thank you 你哋 ，thank you。好，今日都好感恩啦，可以受到呢個 Hong Kong Podcast Community 嘅邀請啦，可以喺呢個咁舒服嘅地方、咁靚嘅環境，同大家有一個近距離嘅接觸。多謝多謝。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會兩 team 人啦，我哋想一齊傾下我哋嘅主題咧，就係兩性嘅呢個關係啦，同埋呢個私人空間嘅平衡嘅。好緊要啊！呢單嘢冇錯，咁啊希望大家 enjoy 我哋嘅 fight。請你好好放低。OK 哇！我覺得呢個聽好正啊，咁係咪好有樣即係 feel 啊拼埋一齊。係啊冇錯。咁我 share 下我哋請你好好放低有嘅傳統啦。我哋每一集開始之前咧都會 drop 個 fun fact 嘅。咁咧今日我嘅 fun fact 咧就同 iPhone 有關啦。平時 iPhone 大家臨瞓前基本都一定會 set alarm 㗎啦，係咪？咁如果係咧 Android 嘅朋友仔咧，就幫我哋影下靚相啦，或者睇下你隔離位有冇人用 iPhone 啦。係影低呢一個神聖嘅 moment。係啦 Yeah 因為我哋一齊玩一個遊戲，所以大家攞出你嘅 iPhone 開呢一個教鬧鐘嘅呢一個版各。位朋友有兩部 iPhone 啊。係咯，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去 iPhone 嚟鬧鐘咧，就 edit 任何一個鬧鐘啦。咁其實平時咧，你 loop 嗰個數字咧，你大概估佢係一個 loop 嚟㗎嘛，咪就係1到12咁樣係咁 loop 咯。但係其實唔係㗎，你掃下咧左手邊咧，你狂掃到落底咧，其實咧 iPhone 呢個 program build 嘅時候咧，呢個鬧鐘咧係有止步嘅地方嘅。大家一齊掃啊！掃到落底為止，掃到落底係要啲時間嘅。但係掃到落底嘅時候咧，應該會見到係一個4號仔嚟嘅。其實佢只係一條好長嘅 list，唔係一個 loop 咯。呢個都幾得意，因為佢個 program 大家會以為 iPhone 咁 smart，一定係一個 loop 啦，唔會好難整㗎。但係其實只係一個好長嘅一個 list。好長嘅一兩邊都串數係字。哇，兩邊都係係啊，喎。兩邊都係。 4分39啊。係咪好好笑係啊？其實仲要好 random 喎呢個數字。呢個就我嘅分法啦。多謝多謝多謝。今日俾面俾10分你啊要。多多人謝，喺因為度。 10週年啊嘛，成係品。啊。我會好想知道，即係第一個發現呢樣嘢嘅人係邊個咧？即係點解佢會突然之間發現咧？得閒我都好想得閒喺度碌緊㗎。係啊，我係一個好中意喺度諗緊，我碌幾點起身好咧？究竟？係啊，冇嘢做或者係聽人講嘢，但係個腦有啲 tune out 咗，但係碌下發現，咦點解會停嘅？係 OK， 好啦，咁我哋熱身完啦，翻返嚟我哋嘅主題啦。 Yeah 咁我其實都好好奇嘅，其實喺一段關係裏邊，其實大家係一個咩 type 嘅一個戀人嚟嘅咧？即係你知道我哋有好多類型噶嘛，有啲係哇，我今日依戀拍拖咧，係啦，我一定要黐住嘅，我連去廁所我都要拖住嘅，係啊，係啦，又或者有啲好獨立嘅，你唔好黐住我喺條街度，唔好咁樣啦。你大家其實係一個咩類型嘅戀人咧？我唔知係咪大家覺得嘅中間啦，我係已婚人士嚟嘅，咁我已經結咗婚差唔多5年啦，但係主要我哋平時嗰個平衡係，我拍過咁多次拖或者咁多個 relationship，呢個係令我覺得自己最有私人空間嘅一個嚟嘅。因為一齊住啦，咁所以就算同一間屋入面都可以做自己嘢，我覺得係幾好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咁樣係心理平衡啲啦。如果黐得太多，有時我都會覺得哇，好想做自己嘢，好想食啲自己好想食嘅嘢，但我又唔想同你 share 喎咁樣。咁我係一個咁嘅人咯。係咁如果我自己咧，其實我就係可能喺好多人嘅面前咧，我會收斂少少嘅，係啦。但係去到得一個相處嘅兩人關係咧，唔好睇到我流晒鬚咁大份咧，我話成日係嗰啲，我絕對成隻貓咁。你挨喺膊頭掂其實住我係啦，我嚟你俾我㗎，係啊掂住，但係我係好享受呢一個相處嘅過程，因為我覺得呢種係一種默契嚟嘅。係啊，即係你可以喺一個唔同嘅環境，有人冇人嘅時候都好，你哋會有一個好一個 ensemble 嘅調節。係啊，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同佢之間一個好 sweet 嘅一個 moment。同埋大家都覺得 OK 咯，係絕對有。我覺得即係佢唔會覺得話你行開少少普遍男仔都係咁樣，係咪咧？即係外表酷啲，喺出邊酷啲，喺人哋面前酷啲，但係翻到屋企都係好嗲我嘅。揭露咗好多現場男觀眾嘅秘密，唔好意思。 Sorry，但係呢個係好事嚟嘅，我覺得絕對係唔需要應該為咗呢啲嘢怕醜，同埋可以做自己係好冇錯緊要嘅。人係有包袱嘅。係 Yes，真係咦少少牛包又點咧？咦，咁我想問下，咁即係一段關係啦，其實你要有啲方法去維持噶嘛？咁啊，即係小浪漫呢啲嘢少不免噶。咁大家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去，即係嚟屬於你自己嘅浪漫係點樣去 provide 俾你嘅另一半？點樣令佢感受到？即係 love language 係嘛？可以係嘅，可以係咁講嘅，係啦。
我 love language 係 service 咯，即係我反而我唔係咁 buy 送禮物啊，或者其他嘢，我係做一啲嘢去令到佢覺得有安全感，即係可能係接放工啦，或者係煮嘢俾你食啦，或者你 cut 下煲盅又俾你飲啦，即係我會反而係做呢啲嘢多過送禮物啊、送花啊嗰啲，因為我覺得呢啲嘢係好 material 喎，咁我情願做啲實在少少嘅嘢，我會係咁樣去維持咯，係行呢個暖男嘅路線係咪？係啊，冇錯，我似唔似暖男啊？似原本唔係好似聽完依家似而家多係，OK，係啦，有啲熱啊，我開始啲光覺得。芒開始有啲暖暖地啊，係啊，啲燈咁你哋咧？我覺得我係唔同㗎。我以前咧係一個都幾唔需要自己嘅空間嘅人嚟嘅，即係以前嘅所有拍拖咧都係一定要日日見嘅，黐住嘅。但係我會感受到係因為自己內心偏冇安全感。即係喺段關係入邊，所以我係好需要見嘅。但係而家呢一段關係呢，我就同居咗去到今年第6年啦。咁係亦都係我人生拍過最長嘅一段關係。我亦都有覺得，因為同居咗，所以我對於拍拖嘅嗰個以前係要日日見或者點，而家都係日日見嘅。但係我哋需要相處嘅時間反而係少咗，但係多咗 quality time 嘅。即係信任係大咗，越嚟越大咗好多嘅，同居咗之後。咁都係喎，即係我諗翻我以前嘅拍拖，曾經都係有嗰啲去廁所都要拖手嘅程度，其實係因為唔信任咯。即係你一見唔到佢，當然都即係可能有啲事情發生令到我唔信任，即係唔信佢啦。咁所以變咗拍拖一得閒就會覺得你去邊啊？你喺邊啊？你做緊啲乜嘢？好想知道。我嘅係啊，但係我諗人大咗啦，同埋一個啱嘅 partner 俾到嗰一個即係俾到嗰一個安全感，係好事嚟嘅。但係我諗 love language 咧，我同JC 幾近嘅，我係 acts of service 嘅，所以我啲 friend 成日叫我媽咪係有原因嘅，因為我好中意照顧人，因為我係唔識得講嗰啲我好中意你，我好掛住你，所以我做嘅係我會煮飯俾你食啦，我會照顧你嘅所有嘢啦，即係我唔知啦，即係保險啊、性啊，即係都希望你唔需要擔心自己嘅生活咁樣樣。咁但係調翻轉，我唔知你哋啦，可能男仔啦，我老公係一個好 physical， 即係好多好現實會俾你嘅小禮物。以前咧佢係會，我每日翻工之前佢會寫張好細嘅 note 喺度擺喺我個銀包度。我會做啲咁嘅嘢。咁我等小巴嘅時候係啊，咁我等小巴嘅時候就可以睇嗰張 note 啦，就覺得哇！開心啊！佢望住你出㗎。佢完全聽唔明你。佢已經係知因為佢先生已經喺後邊啦。我記得我有同你討論過呢樣嘢㗎，即係我就喺段關係入邊，我係好似你老公個角色咁樣。佢係我老婆嚟嘅，其實係啊，我係會即係寫紙仔啊，會小心意咯，即係唔係真係送實質嘅禮物，可能 JC 頭先講嘅 materialistic 嗰啲，但係我係好中意整，即係嗰陣時我哋1年，我就整咗一本嘢係每一頁就係我哋1個月。咁就12個月咁嘅記錄，我哋做咗啲乜嘢啊？咁樣真係都好 sweet。所以其實有時浪漫嘅並唔係你送嗰個禮物係有幾昂貴，而係有一種被記得嘅感覺。即係佢會諗起你，佢會好多時間攝張紙仔，想你見到張紙仔係諗起佢。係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 sweet 嘅。你咧，你嘅 love language 係點啊？我自己其實我覺得咁巧，我又係玩我中意服務型嘅。係啦，因為可能唔知關唔關摩羯座事啊，我係覺得我係摩羯座，係咩？我又係喎，係咯。跟住然之後，即係我覺得當我去 serve 我嘅另一半嘅時候咧，我係好 enjoy 嘅，同埋我唔會覺得嗰個係有任何嘅唔覺得係工作攰啊，係冇錯，完全冇呢啲嘢。係我就係會諗下點樣盡量去做得好啲咧，嗰啲位邊啲位到位啲咧。就算你可能自己有時好似搞到好忙咁，都會想做到嗰個效果，就係想佢有一個好滿足嘅表情咁啊，好夠啦。即係出晒汗整一餐飯之後，佢話哇好好食，即刻哎呀係啊，真好啦。佢一開心完我就冇乜嘢啊，好輕鬆啊，唔辛苦。係啊，唔辛苦。點整㗎？邊個攰啫？好易啫嘛。係咯，跟住其實係早一日又睇食譜啊，又去買餸啊，切親手啊。係啦，過程繁複，但係最後要扮輕鬆 ，no sweat 咁樣。係啊，咦？咁我啊想問下，因為好似啱啱講過啦，我哋係代表住4個唔同嘅一個階段啦，即係未拍拖啊，啱啱拍咗一段時間，諗緊好唔好同居啊，已經同居咗一排啦，亦都有係結咗婚之後嘅同居啦。咦？咁其實嗰個喺一個私人嘅環境裏邊，嗰個平衡係好緊要喎。其實你哋會點樣去 balance 呢樣嘢咧？有冇？
有咩好屬於你哋自己嘅嘢咧？我自己覺得每一個人都要有一個興趣，嗯即係唔係話健唔健康，但我覺得你嘅興趣唔可以係拍拖，你嘅興趣唔可以係返工，因為呢啲嘢係會消磨你嘅。我自己嘅興趣係我好中意煮嘢食，所以當我覺得唔係因為個拍拖好疲累，只係覺得我哋好多嘢都一齊做，跟住諗下但係我都有啲嘢自己想做喎，可能好簡單地，其實我同我老公食嘅嘢好唔同嘅，我好中意食海鮮，佢唔中意食海鮮，咁所以我煮飯俾兩個人嘅時候，我冇理由整條白灼蝦出嚟㗎嘛，咁所以對我嚟講當我食到呢個白灼蝦，我就會覺得好似 reward 咗自己咁樣，即係我覺得係你點樣 honour我同自己相處嘅時間，因為我諗好多人會覺得自己一個 alone 好 scary 喎，好即係 lonely 喎咁樣。係咯，即係我今日自己一個食晚飯啊，其實係咪一件咁慘嘅事咧？又覺得以前我會覺得慘咯，就係咯，而家我就覺得冇咗呢個慘嘅感覺啦。即係自己一個食都幾好喎，可以睇下書、睇下電話、聽下歌咁樣，即係我覺得係要你點樣睇呢個私人空間嘅嘢咯，即係就係就算我同我老公一齊，但係我自己煮一餐飯俾自己，我都覺得呢個係私人空間，或者佢打緊機。我哋以前逢星期日都係咁，佢逢星期日打機，我就喺佢隔離瞓晏覺，我覺得好有私人空間呢件事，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你自己點樣 honour 呢個時間，你覺得究竟係私人空間啦，定係呢個位置我俾人掉低咗，佢有我自己一個嘅時間咯，係啊。咁會唔會其實喺嗰個空間裏邊會少不免有啲拗撬啊？咁你其實會點去 solve 呢樣嘢咧？因為總會有啲生活習慣係好唔一樣噶嘛。我以前咧應該話我哋拍拖嘅時候咧，我曾經有因為我唔係好識得自己一個，因為以前都係嗰啲就係去廁所都要拖手嘅嘢，咁所以當佢同我講話我想落去行下，我話我同你一齊去，佢話唔係，我想自己一個落去行下，我話點解你要自己一個落去行下？你有 hard feeling 即係係啊，我就覺得點解唔一齊去？佢就話因為我哋兩個都喺間屋度咁耐，我想出去行下。打電話俾我媽咪 catch up 下佢點咯，咁我第一下覺得咁我咪自己一個咯，但係跟住先至發現，咁跟住佢又我又覺得有啲唔開心，我就同佢講，我話其實頭先我好想同你一齊去落街散步，佢話但係其實每一個人都要有私人空間嘅，我話係，佢話你唔可以將你嘅全部，我唔係你嘅全部，你嘅工作都唔係你嘅全部，所以你一定要有自己中意嘅嘢。咁所以我喺一段時間咪就喺度諗，咦係喎，我自己最中意做啲咩咧？我先揾到原來我係好中意煮嘢食，或者想食一餐好繁複嘅嘢，即係例如大隻蟹咁樣，我好開心，因為自己一個係咁摸睇電視咩都唔講，原來係好開心嘅。要慢慢去發掘自己中意嘅嘢，你先真係可以 enjoy 到乜嘢叫 me time 咯。即係首先去平衡呢件事，第一步就係要去發掘自己究竟咩為之你自己嘅 me time 係咪？同埋我覺得要聽對方講嘢咯，即係唔係淨係因為我唔中意，所以你而家開始你一定要同我一齊落去行。唔係咯，我覺得係真係要聽，即係 as much as 拍拖係一件好 emotional 嘅事，所有都同情感有關，但係你都要有好 logical 嘅一面，知道人即係其實人係一條橡筋，你掹斷咗就冇㗎啦。係啊，所以你嘅 me time，我覺得係為咗你可以走更遠嘅路。所以其實某程度係你嘅先生令你學懂咗呢樣嘢喎，即係喺同佢個即係同居嗰個生活裏邊。係嘅，因為佢自己搬咗出嚟好耐㗎啦，佢好細個，即係外國人都係18歲就搬出屋企啦。咁所以我同佢搬入一齊嘅時候，我大概係24歲，咁所以我好唔習慣啦，因為我又自己一個喺屋企，我成世人都冇自己一個喺屋企，因為由細到大同媽咪、爹哋一齊住。自己一個喺屋企好似好黐線咯呢件事，即係哇冇聲嗰間屋係，咁跟住先至要學懂，因為佢已經好知道咩叫私人空間，佢由細到大可能有好多唔同嘅 roommate 一齊住，咁所以大家何謂私人空間咧？咁所以我覺得要有一個知道乜嘢叫私人空間嘅人，你先可以互相學習喎，係啊，咁樣啊？咦，咁因為我個情況咧，因為我諗好多香港人都係啦，因為我哋土地嘅關係啦，咁唔係咁多個人可以好簡單就好容易搬出去住啦，係咪？即係嗰個成本係好高，所以變相你可能都係要同屋企人一齊住嘅同時，你嘅另一半又會去你嗰度同你相處啊咁樣。即係我自己一個例子就係其實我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啦，咁但係我又會好想可以多啲機會同我另一半可以嚟我嗰度同我多啲有我哋嘅相處空間，所以變相咧我會經常咧就匿喺自己間房度嘅。
係啦。咁我好彩啦，即係呢個公屋間房都叫都唔錯啦，係啦。咁近排咧，因為我就啱啱我哋一齊養咗隻貓貓，係啦。咁但係同時間藉住呢個貓貓咧，咁就令到我哋更加多嘅機會可以一齊上嚟，咁我多啲藉口啊！今晚過嚟一齊摸下貓啊，跟住我屋企隻貓識有3個關鬥喎，上唔上嚟睇下？我哋一齊訓練下佢啊，咁樣係啦，跟住咁佢會多咗上嚟，咁變相呢個相處多咗，我覺得係會更加令我發掘到，原來係有啲生活習慣真係會唔同嘅喎，即係你係除咗你係去遷就之外，更加重要係你係要去表達喎，因為有啲嘢我覺得你唔能夠去盲目去就佢嘅。跟住然之後，如果你就下就到一個位咧，咁我哋經常就會爆噶啦，頂唔住，好攰啊，你唔係做自己啊，好辛苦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與其係咁樣去行落去，不如一開頭你一個正確嘅方向，係啦，表達清楚，你其實對一個空間你自己有啲咩要求，你希望有啲乜嘢係我嘅底線嚟嘅。有啲嘢即係可能我好中意整齊嘅，咁我有啲嘢唔可以搞亂。如果好中意乾淨嘅，有啲嘢唔可以去點樣做。咁你有個共識嘅時候，咁你喺呢個空間裏邊嗰個平衡，我覺得自然就會更加多咯。所以唔係盲目遷就，而係其實係由兩個個體研究點樣喺一個環境、一個空間裏邊一齊去行，一齊去係去共處咁樣一個關係。真係要聽大家講嘢。係啊，聽嘢真係好緊要啊！尤其是你得兩個人嘅時候，你如果你真係掛住做自己嘢，咁當然啦，你有自己嘅時間做自己嘢好啦。但係你唔忽略咗你一半嘅表達嘅話咧，你係冇啦，到最尾都係自己孭啦，兄弟你到時就係啦。啱啱我都喺度諗，我學咗好多年，就係同 Kelvin 拍拖，拍咗5-6年，我先至真係，我諗喺第3年中間度啦，我就開始明白咩叫聽對方講嘢。因為有好多時候其實佢表達咗佢嘅嘢俾我聽咧，我一嚟就覺得咁真係唔中意我啦，咁即係你唔夠愛我咧。即係開頭嗰個 loop 係好似啱啱 Candice 分享咁樣，就係我會好 emotional，我一聽到我就覺得 OK， 你要你自己嘅時間啦，咁即係我自己咯。OK， 我自己即係你知道我自己嘅，但係你想我自己一個，真係好好似我會自己一個，你都俾我自己一個。係啦，咁但係去到你當佢都好努力地希望佢表達佢嘅需求，但係同時唔影響到我嘅情緒下去接收佢嘅意見啦。咁當然我覺得屋企嘅空間咧係好重要嘅。我同 Kelvin 經歷咗4間屋，我哋第一間住嘅屋咧係九龍城100尺嘅劏房，拍咗條 detail 係啊係，哇嗰個環境咧，我唔可以話我係日日喺嗰度住啦，我都真係 weekend 嘅時候先喺嗰度。你當一個禮拜3日咁樣啦，都冇窗啦。都真係幾痛苦㗎，因為嗰段時間仲要係疫情啊，咁啊唔使出去食飯，然後你韞喺個劏房，咁我哋又啱啱一齊喎。其實我哋啱啱一齊冇試過拍拖，即係冇戴口罩出去拖手行街，一嚟就 lock down 咁樣嘅。同埋俾個 perspective， 大家其實100尺係細嘅，因為我記得咧睇到張相咧係嗰間屋咧係止於係張床，然後因為有2個櫃升高咗張床，入面就係攞嚟擺嘢嘅。That's their house， 即係呢個就係佢哋個屋企啦。一落去就係廁所，跟住隔離就有張台，冇活動空間。嗰陣時嘅嗌交係困獸鬥，係癲嘅，鬧完都冇得一人一個角頭咁樣，冇得休息啊！我去廁所坐下先。你入咗廁所啊？咁我留喺度啦。街都冇得去。跟住係咯，搬咗第2間咧就200零尺咁樣啦，都係九龍城單獨式，都係冇房嘅，但係就叫有個露台可以唞下氣啦，即係嗌交都好出去露台唔講嘢住咁啊，係啦。跟住就而家呢一刻咧，我哋就搬咗入愉景灣，咁個地方大好多啦，亦都真係似一間屋啊，即係有廳嘅 area，因為以前住嘅好多都係 open。即係 open studio，所有嘢都係冇房啊！其實有一間房隔住大家係好好多㗎，嗰個情緒。因為有時我哋嗌交嗰下，我哋唔選擇繼續嗌落去，其實可能過一陣就冇嘢。但係因為個環境好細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即係望到就。跟住呢啲咧，即係我唔講嘢，但係你見到我呢個反應，你都覺得我乞人憎啦。你都想俾翻個乞人憎嘅樣。嗰道氣走唔到啊！係啊，疏唔到氣啊！又望翻又上翻。係啊，係啊，疏唔到氣啊！真係。咁我想問下 JC，即係雖然你未經歷呢個同居啦，咁其實你有咩 fantasy 對呢件事？
fantasy 係啊，你唔係咩意思先？我要拖住手屙薯薯咁樣。期唔期望期唔期因為可待咧？能會我哋會即係睇過好多嘅電影啊，或者有啲唔同嘅渠道接收咗即係同居生活係應該係點嘅。咁其實你有冇幻想過同你另一半到時同居嘅時候可以係即係有時達到個咩 FF 狀下態期待下會點？有嘅，因為我覺得me time 係超級重要，即係你好多時，尤其是熱戀期頭嗰1-2年，大家都會好黐身啊，大家都一定係黐身嘅，你一定會想日日見就係我哋話拖手去廁所咁樣。但係其實去到某一個位就你會發覺原來自己係需要有 me time，大家都需要有 me time。咁呢個都係 through 一個溝通啦。咁我希望第時可以有一個健康嘅溝通，就係真係聽大家講嘢，真係我表達咗原來我需要呢樣嘢，但係唔代表我唔中意你啊！即係你要講清楚呢樣嘢先，因為我都知道其實你喺一個 relationship 裏邊情緒係好大嘅，大家都會你會好多感受。咁如果淨係得個感受行先咧，就好多時就會嗌交啊，或者會有一啲誤會啦。但係當你有一個健康嘅 communication 嘅時候，咁我想有 me time 嘅時候，咪有 me time 咯。我想 spend time 嘅時候，就變咗係 quality time 啦，就唔係周不時都要一齊。咁有時我之前經歷過就係女朋友好黐身，咁我都因為熱戀期好黐身，但係之後去到某一個位就發覺係啊，脫離唔到啊！你就算你經常一齊24小時都係一齊，但係其實你根本就冇1個鐘嘅 quality time 都冇咯，就係黐住咯。咁我覺得咁樣係好唔健康，亦都維持唔到嘅。咁所以第時如果有機會同居，都希望可以有一個健康嘅一個咁樣嘅 schedule 啦，可以話或者 free flow 少少，但係大家都好明白大家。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同埋我記得之前你都同我講過就係拍拖一定要做自己， yes， 即係唔好裝扮自己係一個哇好遷就得，或者你本身你唔係你嘅 love language，但係你又夾硬去做咁樣，其實係反而會令到人哋有誤會咯。係，所以係一定要做自己，同埋要好識得去表達自己需要啲乜嘢，亦都肯聽人哋需要啲乜嘢。係啊，咁樣先我會覺得係健康。好理智啊呢度。咁呢個兩性環境相處咧，我都聽過一個好好嘅分享嘅例示，我哋嘅阿 Timmy Edwin 嘅。咁咧佢又有 share 過啦，其實咧佢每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個安排咗嘅時間咧，係會同佢嘅太太咧坐低傾下偈咁樣，好似 Breaking Bad 裏邊嘅枕頭 moment 咁樣嘅。有個 ritual 應該係太太安排嘅呢個 moment。嗱，唔係嘅，係佢自願嘅，我知。自願嘅，係佢自願嘅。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因為除咗浪漫，儀式感都好緊要啊，係咪？你要製造一啲屬於你哋兩個人嘅儀式。咁你喺呢個過程亦都會令你對下個星期會有更加多嘅希望。哇！睇下嗰段時間可以同佢有啲嘢，我會有啲諗法啦，有啲經歷啦。呢個禮拜係沉澱啊，我想同佢講啊，或者上次佢激嬲咗我留翻嗰次一個機會同佢去講。呢個都溝通下次先攞出嚟煎你。係啦，咁所以如果在座聽到嘅聽眾咧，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墮落袋，呢個唔錯嘅，絕對冇強迫嘅，即係當然最好大家簽份嘢先啦。係啦，冇強迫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令到呢個溝通同埋關係更加穩固咯。同埋已經係擺到明，即係唔係一件 emotional 嘅事。我而家唔係要攤啲咩出嚟同你講，我只係想 review 下我哋呢個禮拜過成點，唔係話我覺得你點，可能你只係講自己今個禮拜有啲乜嘢好大壓力啊。我間唔中即係有呢個時間同老公 pillow talk 嘅時候，每一次講完我都會覺得哇，好似輕咗，即係覺得哇，原來有啲嘢唔係因為佢可以幫我解決到，純粹原來唔覺得自己係即係唔係 physically alone。你知道有人同你係同路嘅，已經係好足夠咯。yes。咁啊，啱啱我哋成個過程啦，我哋有個字我發現出現咗好多次啊，me time 係啦，me time。所以其實 me time 係一個對即係除咗關係上啦，同埋你自己一個身心健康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嚟嘅。因為好似啱啱 Kenneth 咁講，大家聽到me time 嘅時候，通常你會聯想起一個孤獨啊，比較啲 negative 嘅感覺嘅。但其實 me time 咧絕對唔係咁樣嘅，而係你一個重新整理嘅 moment，而係一個你去幫你自己叉翻電嘅 moment。係啊，當你個電叉得好，你翻到去一個關係嘅時候我成日覺得關係唔係你兩個無限遷就，我哋合二為一咁樣，唔係嘅，其實係要你點樣去裝備好個你
同埋佢，然之後喺兩個人點樣去相處呢樣嘢係緊要啲。係真。咁大家 me time 嘅時候，你哋會有啲乜嘢好中意做啊？其實我以前係冇 me time 嘅，我係真係同而家呢一個男朋友一齊之後咧，先慢慢發掘到 me time 可以做啲咩。我好記得嗰陣時我冇 me time 嘅時候 Kenneth 係曾經有 suggest 養貓啊！我而家屋企係有4隻貓，我認識佢嘅時候屋企係零隻。Crazy cat lady 係你。你睇嚟養貓對關係好有幫助啊！養貓對關係真係好有幫助，即係真係唔係廣告，但係啱啱未開咪之前，我就喺度行，跟住拎起攞咗本書上手。佢講咩咧？呢本書睇下先啊！嚟到成品都要睇下書啦，吸收下呢度嘅文藝意識啦，係咪？係啊。係啦。英文嚟嘅，佢 will prescribe you another cat。我哋開另外一隻貓俾你，即係佢好似你有事啊，你揾一個人去傾，好似開藥咁。係啦，咁佢就話好啦，咁你不如養貓啦。其實呢一個係大家可以睇下呢本書，佢仲要寫 two cats are better than one。咁啊，養咗 two cats are better than one，just so you know。養咗貓之後，我覺得我個人個性格係有唔同咗嘅。以前我哋溝通啦，我哋啱啱一齊嘅時候咧，我哋都有生意一齊搞嘅，所以我哋係生意拍檔添嘅。惡劣到大家講嘢好似工作拍檔，分唔開，冇咗嗰啲 BB 啊嗰啲嘅。我記得我哋養咗隻貓之後咧，我哋就我見到大家溫柔嘅，我哋大家同隻貓講嘢都好過對大家講嘢。咁但係我又費事咁同佢講啦，咁我就話不如咧，我哋由而家開始試下學我哋同隻貓講嘢嘅方式，同大家咁樣講嘢，好多，係真係好多，因為我哋對住隻貓係。唔使扮啦，都係啊，你冇辦法啦！你見到佢嗰個眼神，佢嗰個姿勢，講嘢咪講嘢，擰住面做咩啫？係啊，好鬼得意啊！好似俾佢軟化咗，即係你所有嘅，即係點講咧？你翻屋企可能你會好攰啊咩，但係你一見到隻貓咁攤喺度，好啦，其實我都可以好似佢咁攤喺度，係啊，即係有時貓做貓嘅嗰個精神咧。有時係望住佢喺度嘆氣緊嘅時候，我就 OK， 咁我都唔需要咁焦急啲咩。佢會令到我個情緒同佢 sync 嘅。係咪好似你哋嘅話題會正面咗、得意咗，即係會喂我琴日咧影到隻貓呢個樣勁樣衰，俾你睇下咁樣。係幾好嘅呢一個令到我哋嘅關係係有一個好好嘅改變。咁但係你而家嘅 me time 係點啊？而家嘅 me time 咧，其實就佢翻正職嘅時候咧，好多時間都係我嘅自己嘅 me time 嚟嘅，咁我會安排自己，即係我會帶自己出街一日就係出中環啊，我會一定編好嘅，因為我唔會出到去做一樣嘢跟住就翻屋企好咁生卡啦，係關事。係啊，我一出嚟我就成日都要有嘢做嘅，咁可能我會安排啲堂俾自己，即係上下瑜伽堂啊、跳舞堂啊，係一啲做完我覺得正啊，我帶到我自己個人喐動之餘，我仲要帶到我出街食餐飯啦，有時。即係做完呢一個班就食餐飯啦，跟住可能係行一個圈，係唔知邊一度放鬆下心情。所以嗰日完結咗嘅時候係有一個好充實嘅一日，同自己咁樣過。以前係唔會 enjoy 呢一樣嘢，我記得我同你分享過咧。以前要自己食飯，我係覺得係好慘啊！想匿埋啊！你哋唔好望我。我買個外賣算啦，我買個外賣翻去唔知邊度。以前住喺金鐘嘅時候都有得。有冇人望到我自己一個食嘢咧？係啊，但係後尾我會覺得哇，我可以唔使就人喎，我中意食咩我就去食嗰樣嘢，係好爽啊！真係。咁同埋就係放低咗，冇再理其他人點睇我咯。因為之前其實都好介意自己一個嘅時候，其他人究竟係點樣望我自己一個？其實其他人係唔會望你嘅，其他人都係顧自己。係啊，其實係得自己先會最介意自己嘅。之前知道你成日疑神疑鬼啊，佢點睇我，佢點諗我，但係唔係大家都忙緊自己嘅嘢，冇人理你。No one cares。連自己嘢都未顧得好嘅時候。係。啱啱聽到咧，其實咧，我哋呢個 me time 咧，同埋呢個自愛咧，好似好有一個關聯咁樣，都真係嘅。即係其實你係 me time 係 kind of 你用一個時間投放落去，俾自己去認識自己，去更加愛錫自己一個咁嘅過程。係啊，咁啊 JC 你 me time 你會做啲咩去自愛多啲啊？我又冇 exactly 一個一樣嘢咯，我係反而係自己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即係例如你會同另一半食飯，我就會同自己食飯；你會同另一半睇戲，我就會自己睇戲，因為好唔同嘅成個感覺，即係反而有時就係你需要有一個空間俾自己去 process 自己嘅感受，同埋自己去感受你個環境咯。即係我個 me time 反而就會係咁，所以我唔一定係要我要自己去做一個活動或者點樣，我可能係
即係我自己行落街，我住喺旺角附近，我自己落街買少少小食啊，咁可能坐喺個公園碌下手機啊，飲杯嘢啊咁樣，咁我就已經係好快就可以充到電咯。但我知道好多人係好驚呢樣嘢，因為你會覺得好似好多人望住我啊，或者我自己一個人嘅時候，我唔知道我可以做啲乜嘢啊。其實呢個係某程度上係一個冇信心或者冇自信嘅行為嚟嘅，我覺得係。其實係做乜都得。係啊，其實你自己一個時候做乜得，唔係講緊做嗰件事要有幾大意義，有幾多得着啊，咁樣其實好 normal 都冇問題，最緊要你自己舒服，你享受呢個過程。係啊，係揾自己嘅 neutral 咯，即係我呢個刻我冇情緒。我唔會覺得孤獨，我唔會覺得好開心，我唔會覺得好唔開心，而反而嗰個 neutral 係個平靜，係一個 peaceful 嚟嘅。咁我就自己好享受呢一個感覺咯，即係學你話齋就係我去食嘢，我唔使顧人哋，我淨係顧自己嗰餐飯就得啦，自己碌下手機又好，睇下書又好，好好享受呢一碗麵都好，即係就係自己好自在咯嗰個感覺。咁我嘅 me time 會係屬於呢一類咯，我就唔一定要去上堂啊，或者去做一啲distract 自己嘅活動。因為我知你其實你係好中意煮嘢食噶嘛，即係你有個 passion 喺煮嘢食嗰度啦。咁你有冇時候我純粹幻想啊，你有冇時候煮完咧，你會覺得有個人同我食就好啦？實有㗎，實有嘅，咁一定有嘅。整個心形嘅牛扒，情人節影完之類。係即係有時煮完都自己煮嘅嘢，你一定覺得好食噶嘛。咁你都有時都會想人哋去評價，又大個把口同你。冇錯，都會嘅，都會。煮下俾人食，俾人覺得感動下都好啊。係啊。所以其實煮食都幾好啊！我諗我都要翻去煮多啲。其實我覺得係療癒嘅，即係我唔知係咪一個身心靈嘅 practice，但係我知道重複性咁樣去做一啲動作，應該係會平靜你嘅心境嘅。所以喺煮嘢食嘅時候，因為你要幾 focus 嘅，即係我自己中意煮嘢食係因為我連電話都唔會睇嘅，你就係切，跟住你開咗火，你仲睇乜鬼嘢電話，望咩電腦啫？你咪就係 focus 煮呢一餐飯。所以就算你出晒汗，但係煮完之後你發現，哇！我成個鐘都唔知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好正啊！係一種 meditation 嚟嘅，其實我都覺得係。如果我自己咧，我就會我嘅 me time 啊，我就係睇電影嗰類比較多啲，或者睇劇集多啲，因為我好享受喺嗰個過程。一嚟你可以接觸多啲唔同嘅作品啦，對我哋自己本身個行業啊或者創作有幫助啊。另外就係我覺得嗰個時候你可以好投入去一件事裏邊，脱離咗你嗰個現實世界，想個腦袋唞下。係啦，冇錯，就係再喺呢一個畫面或者呢個古仔裏邊，我已經覺得好正啦，跟住佢哋嘅思路一齊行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過程咁樣咯。同埋我明頭先 JC 講嗰個自信嘅話，因為我唔知其他人啦，但係我細個咧，我一自己一個，總之我知道呢一嚟緊嗰4個鐘我係冇嘢做嘅，我就會揾晒所有朋友，我就話你喺邊啊？我過嚟揾你啊！你喺邊度？我過嚟揾你啊！就係因為點解咧？係因為我嘅自信係來自於我有冇自己嘅圈子咯，即係好似我都有 friend 啦，都好似 not too bad 喎，令到我不停將自己一個呢件事整到好差咯，因為我一定要用其他朋友都存在嚟去 boost 我嘅自信，就係我都唔係一個孤獨嘅，我都係有被愛。佢哋係你個 identity 入邊咗有少少。係啊，所以即係我覺得 me time 係其一，但係你對自己嘅存在感好緊要咯。即係如果你嘅存在係依附於其他朋友嘅話，唔係一件話咁差嘅事啊，純粹只係話死啦！如果我冇咗朋友，我唔知自己係邊個啊。咁嘅時候，可能你就真係要揾下你自己係邊個，你中意啲乜嘢？你唔使係一個咩嘅人，但係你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已經係你肯定咗自己嘅存在咯。又或者調翻轉咧，因為我係真係過來人啊！我係嗰陣時就係，我喺條街度自己一個，又係會好似你咁 text，即係我而家應該去邊？我唔想翻屋企住啊！屋企又唔算好舒服咁樣，咁點算咧？喺條街度，咁跟住後尾有一段時間，我就會問自己啊。我究竟點解咁唔中意我同我自己相處咧？跟住我發覺係原來我同我自己講嘢好差，即係我個內在聲音係成日 mean 自己啦，成日其實邊個會 care 我自己一個咪就我自己咯。嗰陣時我腦就喺度，我有自己一個，即係即係樣衰啊自己咁樣企喺條街度咁樣啦。跟住就所以所有嘅 judgment 其實就係嚟自於自己，然後就發覺我點解咁中意同人一齊？因為我啲 friend 唔會咁樣同我講嘢啊，同埋你唔會夠膽同自己講嘢，都同其他人講嘅嘢。係啊，佢哋令我 feel good，所以當冇咗啲令我開心嘅人咧，我自己一個我就感受到哇，
好差好差。原來係我自己唔會俾自己鼓勵啦，我唔識得帶我自己，即係我睇我自己一個嘅時候就係慘咯，已經 link 咗第一時間就係慘。但係我而家冇咗呢個慘，我而家覺得哇正啊！我而家可以自己同自己去邊都得，我唔使理其他人。係㗎。我同你都有啲似，我以前又係總之有自己嘅時間嘅時候咧，我就一定會揾朋友玩。即係一定會約人出嚟，跟住因為我呢個係嚟自於一個 people pleasing 嘅一個行為，即係我好想討好別人，跟住我討好到佢哋就令到我覺得有存在感咯。但係之後我就發覺點解我唔討好我自己咧？係點解我唔 please 下我自己咧？咁樣反而你先有一個自在嘅感覺咯。因為我相信自信係一個 loop 嚟嘅，即係其實個字面係講得好清楚，自己相信自己呢樣嘢係從來都唔需要透過另一個人或者另一樣嘢去俾你，係啊！而且我係覺得當你有一個自愛自信嘅時候，佢會不斷咁滾落去，你會越嚟越大，同埋你會做一啲我會選擇做一啲令我自己有自信嘅嘢啦。就可能我煎隻蛋靚，我煎蛋啦，煎完蛋我就要讚我自己，今日隻蛋靚，一啖影下擺下上 Instagram，冇錯，即係我覺得你係做一啲好細微嘅嘢，唔使焗高好大。好天花龍鳳，你係不斷咁累積，你自然會更加相信你自己。我係可以嘅，就算係獨處又好，同伴侶又好，一班人都好，咁多觀眾嘅時候都好，你都係可以有一份自信出到嚟。要學識 romanticize life， 中文係咩啊？係啊，即係浪漫化每一樣嘢。即係可能你點個蠟燭咁，其實咪就係點個蠟燭咯。但係你會覺得我今日係我想為自己，要 self love， 係啊。我就係特登揀喺瞓之前2個鐘，我就開始點啦。等我瞓嘅時候，我有呢一個味道。有 purpose 咯，你做呢件事，你唔係因為我冇嘢做啊，點下咯咁樣。同埋俾個意義佢，令你更加有一個儀式感放翻嚟。係啊，你每一下愛自己，你都要提自己。哇，OK 喎，讚下我自己先。我為我自己做咗呢樣嘢。因為其實你為自己做好多嘢，但係你唔會學識去欣賞你為你自己做嘅嘢。你唔會諗你係為自己做嘅嘢，你係諗緊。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多香港人都會有嘅，就係比較。你會喺度比較，哇！阿邊個今日又做緊啲咩？哇！佢兩個拍拖又做緊啲咩？佢同佢老公去咗嗰度食嘢啊！係啊，或者哇！阿邊個又點點？但係其實你唔使理其他人嘅，即係嗰個 me time 就係你唔使其他人同意你呢個 me time 正唔正？就係你真係要好忠於。我真係好想做呢樣嘢，可能係好白痴㗎咋，即係可能假設我嘅 me time 咁樣啦，我係會買一餐痛風餐俾自己食啦，即係所有魚生啊、蟹啊，全部因為我老公唔食啊嘛，所以我老公唔喺度嘅時候，我攞晒自己最中意嘅嘢出嚟食。我知佢咧有一晚夜瞓，我就會好興奮，我話 Oh my God！我即刻諗下我聽日想食咩先，即刻上網睇下有冇啲咩可以即日攞貨免運費，所有睇晒啲啊。跟住如果嗰日好大壓力，我就會諗 OK， 咁今晚睇一套世上最 cheesy 嘅戲，令到自己喊下先，可能咩 Call Me By Your Name 啊，咩導盲犬小 Q 啊嗰啲，喊到想死。跟住我老公翻嚟嘅時候，我就好開心咁樣迎接佢，因為我今日所有嘢我想食嘅我已經食晒，我嘅所有壓力已經冇晒，哇好正！咁我又準備好可以去再 give more love 俾其他人。係啊，好正！我啱啱一路聽你講嘅時候，我睇到你先生係完全唔知啊，佢就係左望其實佢知係一個外籍人士嚟㗎，佢完全唔知。但係佢知道我好中意自己嘅時間嘅，即係但係佢唔會覺得我係掉低佢咯，即係佢會知道佢話嗱，我今個禮拜已經揀咗呢一日咧，我會出去同朋友食飯，你自己想做咩就做咩啦，我就好，要學下嘢啊，要溝通同埋我覺得要戥對方開心嘅。有時咧，我調翻轉會成日同我老公講，我話我多啲同你啲兄弟出去食飯，你唔好成日同我一齊啦，你要同其他人訴下苦先得嘅大佬，你冇理由你眼望我眼。我話有時你喺一個 boys night 入面，你同佢哋即係你唔一定係要鬧你老婆嘅，或者分享下聽下其他人啲 relationship 都幾好，即係因為人係需要社交嘅，的確。但係你如果你自己一個已經 recharge 完一輪之後，你都要用翻下啲社交去磨蝕咗呢一個 power， 你先會更加期待你下一個 me time 咯。即係唔係 just because me time 好正，係啊，咁我拍拖咧，我日日都想 me time，因為女朋友我要身心靈健康，所以我呢5日咧，我日日都會打機嘅，咁我就唔得閒㗎啦。唔係啊，因為你都會打到一個位，哇！好攰啊條腰，不如出街行下，即係呢一樣嘢，所有嘢都需要一個平衡咯，中庸之道係。我都同意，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唔打機嘅，
但係變相我另一半咧，佢又會有時候同啲 friend 啊，可能 online 啊一齊玩啲 game 啊，咁我都好鼓勵呢件事嘅，同埋我都會好鼓勵話你都可以揾到你自己中意嘅嘢啊，你自己有 passion 嘅嘢，咪試下去研究下玩下咯，咩都好，就係又唔使話要有啲咩成就，要賺啲咩錢啊嗰啲嘢，你最緊要你自己開心嗰一刻，係啊，咁同時間我自己又會啦，當我同佢相處嘅時候，我會喺佢身上，我覺得我會攞到啲能量咯，即係令到我會將一啲平時翻工嘅嘢擺低咗啦。另外可能我去到我哋road 機同我啲兄弟拍攝啊、做嘢嘅時候啊、傾偈嘅時候啊，每一次都係好享受嘅。就算我嗰日翻咗9個鐘工，搭咗3個鐘頭車入到呢個西貢，係啦，再拍多3個鐘 podcast， 之後我哋完咗，我哋仲可以坐低一齊去傾下偈，了解大家嘅近況。我覺得呢種都係一種堅持嚟嘅，係啊，即係除咗你要相信自己有呢個自愛，你都要揾到一班人係你見到佢哋眼裏邊望你，佢哋係會發光嘅。即係你會喺呢班人面前係發光嘅。你見唔見到？好似我啲兄弟全部喺度喊緊啦，而家。係啊，係有個發光。我覺得即係呢啲圈子全部都係，其實我覺得做咁多嘢，到最後翻嚟嘅都係去到我呢個地方咯。係啊，幫你點樣將你嘅能量去做一個平衡，你先可以有更加好嘅嘢帶去你身邊嘅人、家人、另一半等等嘅咁樣嘅關係咯。係真，咁樣係好健康嘅，的確。嗱，咁啊，我都知道啦。今日咧都越嚟越多聽眾喎，多謝你哋，多謝你哋。今日真係好榮幸可以喺呢個地方度同大家做一個 live 嘅一個 podcast 啦。嗱，咁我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啱啱呢個嘅探討咧係並唔會好足夠嘅，因為始終兩性關係啊，或者一個空間嘅平衡，大把嘢傾，好多嘢傾，唔係我哋幾個人三言兩語可以講得晒嘅，係啦，咁啊啱啦，因為我有啲好嘢想介紹俾大家，係啦，今日嚟到誠品呢個地方，梗係要喺度揾啲好嘅 resources 啦，因為咧其實我哋都有做過下功課啦，喺呢個地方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書咧係關係到呢個兩性關係同埋點樣去揾到一個自己嘅自信㗎，咁我哋咧好推介啦，有幾種啱啱提過。Love language 啊，咁有本叫做5種愛的語言啦，咁係由呢個台灣出版嘅。咁啊，另外我自己都好推介一本咧，就係叫當下的力量，係啦。咁呢本就係關於你點樣去享受每一個 moment 啊，去你自己又好啦，同你另一半都好啦，可以喺裏邊揾到更加多嘅自愛同自信嘅，係啦。咁啊，如果一陣間我哋呢場完咗之後咧，其實後邊咧仲有一場嘅喎，咁你有興趣當然可以聽埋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咁靚嘅地方，繼續 enjoy 呢個環境，可以揾一啲好嘅書籍帶走，係啦。哇！咁啊，除咗我哋啱啱講過呢度嘅嘢，我哋都有啲嘢想俾大家嘅，即係啱啱我哋聽完一堆嘢啦。咁啊，我又想知道，如果嚟緊呢個 weekend，你會唔會安排啲時間俾你自己去獨處呢？係啊，你會唔會俾翻一個儀式感俾你自己呢？又或者你會唔會都想同你嘅另一半或者你重視嘅人去做一啲嘢，去一個空間安排一個活動，可以俾你哋一齊去相處下，係啦，practice 下儀式感。冇錯，呢個真係要練㗎，因為係你唔練呢，即係開頭你可能會好驚、好陌生，咁當然你可以睇書啦。咁睇完書之後呢，你叻咗呢就要揾佢嚟練，練得多嘅時候呢，你就自然會好熟手啊，好似阿 Aaron 同阿老婆相處咁樣，都係磨出嚟嘅啫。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好多謝、好感恩咁多嘅聽眾喺呢度支持我哋 ，thank you， 俾多一次掌聲大家，多謝你哋，多謝你哋 ，thank you，thank you， 呢日都會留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回憶嘅，多謝你，多謝你，係啦，咁啊，記住我哋一陣間其實下邊咧都仲有另外一場咧，咁嗰個主題咧係關於 AI 嘅，係啦，咁如果一陣間你都有興趣咧，都可以留低喺附近繼續聽下啦，好冇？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咁多啦，多謝大家參與，希望我哋下次仲有機會同大家有一個 live 嘅接觸，多謝你哋 ，thank you， 多謝誠品，多謝 HK Podcast Community，thank you，係啊，多謝。